你哋買唔買麵包啊？我哋有個麵包咧，同埋有個薩琪瑪好好食嘅。今日咧佢就搞緊特價。阿梁仔，你可唔可以連上嚟啊？兩盒嘅嗰個400克嘅麵包，一盒嘅400克嘅嗰個薩琪瑪，佢本身咧機制咧就只有一盒嘅麵包，一盒嘅薩琪瑪，但係今日咧俾到大家係俾多一盒嘅麵包。係啊，25個9啊，我食過㗎啦，佢好好食㗎，好好食嘅。我唔係同你哋講笑嘅，呢個麵包好好食㗎。呢個麵包佢好好食嘅，因為我食過，我先至買嘅，好適合啲老人家嘅，好適合老人家。佢係25蚊9毫子，佢本來咧就等於係25蚊9毫子一箱嘅麵包，一箱嘅薩琪瑪。但係而家咧佢去我直播間破價，即係話咧佢25蚊，佢一箱薩琪瑪，一箱麵包，再加多箱麵包，冇錯，今日俾多一箱嘅麵包。嗱，呢啲我已經食晒啦，嗱，呢啲已經食晒啦，嗱，兩箱再加多乜嘢？俾80份咋，加多箱薩琪瑪。而且佢嗰個薩琪瑪好好食嘅，我食過㗎啦，我同你講，食過㗎啦。如果你哋揾人掌做早餐嘅，你哋屋企啲化骨龍翻嚟嘅，齋兩箱麵包25個9已經抵啦，係咪啊？再加埋呢個，再加埋呢個薩琪瑪，真係好好食嘅。幾斤啊？幾斤我唔知喎。1200克，1200克等於2斤幾啊？佢嗰個薩琪瑪，可以媲美徐某福某記啊，真係嘅。佢呢個薩琪瑪好好食嘅。麵包有幾熟個啊？唔知喎。唔知幾個，因為我已經食晒啊。大概總共係30袋左右嘅，30袋左右。咁你都抵啦。麵包唔係好甜㗎，麵包係微甜啊，係微甜啊，好適合啲老人家啊。好細包啊！屌，你咁都細包啊？幾毫子一個你都話細包啊？大過你出邊食嘅菠蘿包啊！嗰個酒樓食嘅菠蘿包大過佢啦，大過酒樓食嘅菠蘿包。麵包係甜味嚇，麵包係甜味嚇。嗱，我同你哋講啊，剩翻冇多個啦，我仲有2分鐘我就落架㗎啦呢個品，因為咧佢係咩品嚟咧？佢係嗰啲快消品嚟㗎。我仲有2分鐘我就落架㗎啦，5蚊9毫子2箱嘅麵包，加上1箱嘅薩琪瑪，你仲想食乜？乜嘢？你大概30包㗎嘛，平均都唔使一包啊，平均都唔使一包。嗱，我靜咗佢哋音先啊，我靜咗佢哋音啊！你快啲幫我睇睇，仲有幾多個人拍嘅？仲有幾多份？快啲拍完佢咧就算數啦。呢個麵包好好食嘅咧，總共幾多克啊？人哋問你啊，1200克啊，1200克啊，買咗一單，冇心嘅，但係佢好好食嘅，好鬆軟嘅呢個麵包，好鬆軟，好好食嘅。然之後咧，再加埋呢個薩琪瑪，呢個薩琪瑪咧偶爾食一個。唔細嘅大噶，屌你個大星啊！口口妙品牌啊！保質都話俾你知好食噶啦。你仲有咩啊？仲有半分鐘我哋停啦嚇！我上到50份，我要上。